Hello，大家好啊，係我 Prism Akaso 啦，係啊，咁今日就嚟同大家 sell 下啲嘢嘅，咁先講咗啲方法先啦，咁就係要 email 嘅，咁我個 email 就係 Prism Akaso，跟住咧就係一個 A 啦，加入個圓圈，呢個咧就唔使理我寫錯咗啫。yahoo.com， 跟住咧，然後咧你就留言啦，拍照係咩咧？咁就譬如你想要呢個嘅，咁你而家影一影啦，然後咧就加留言連埋張相咧。send 嚟我呢個 email 啦，然後咧 confirm 咗話要之後咧，咁就唔可以棄單嘅，棄單要早一日通知啦，唔係應該早3日通知啊。咁 confirm 咗係真係 OK 晒之後咧，就入個交收地點啦，指下荃灣同大窩口啊，咁我都慳翻啲車費嘅，行過去。郵寄個寄字寫錯啦，跟住咧呢個加2蚊冇嘢嘅，咁係睇視乎佢幾多錢，跟住要你俾翻嘅啫。不過最後都係要交收地點啦，因為郵寄始終都係寄失咗，我係唔會負責嘅。好啦，咁如果OK 晒之後咧，咁就可以一手交錢一手交貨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先一卡先。我都見到一包包咧 Akaso 嘅包裝。首先呢個一套 N 嘅，咁樣咧就係4蚊啦，係4蚊一套 N。跟住就係咧4張 N 嘅，咁咪唔同㗎啦。咁我都係求其抽4張嘅啫，我都冇睇過入面咩。講真啦，6蚊啦。呢個係一套 N 加1張 R 嘅，8蚊啦。跟住一包3張 N 就15蚊嘅，但係可能貴咗啲啦。咁不如唔好食5蚊啦，係5蚊咧，好5蚊啦，一包3張 N 5蚊，一包3張 N 5蚊啦。跟住呢個2套卡加1張神秘卡就15蚊，都係唔好。咁唔好話我嘥你時間啦，咁我都係平咗啲嘅。2套卡加1張卡，1張 R 加4套卡，咁咪好厚咯。你睇下好厚嘅，29蚊啦。最呢個係2張 CP 啊，CP 加5張 N 嘅，咁嗰2張 CP 係一套㗎啦。咁絕對咧就係1至4彈嗰啲 CP 嚟嘅啫。咁冇第5彈啦，好抱歉。叫我 Prism Stone 啦，先撳咗呢個先啦，係呢個我見到啦，都係一個寶箱嚟嘅，呢個膠紙可以搣甩佢。咁樣搣。咁樣入面咧就會有3粒 PR 嘅，係啦3粒。咁其中1粒係 Surprise Stone 啦。咁樣呢個嘅價錢咧就25蚊，係25蚊好抵啦。呢個都唔止25蚊啦，嗰3粒 PR 起碼值40幾蚊。
20蚊係超抵㗎啦，唔睇真係走寶。係啦，我成日都咁講嘅。咁連埋嗰個盒送俾你嘅。好啦，咁呢我記住啦，25蚊啦。跟住仲有呢啲，都係以價錢排先嘅。好，首先呢個啦，一粒 SR、2粒 R 同埋3粒 N 呢，就係8蚊嘅，好抵啊！咁呢個大家呢就唔好介懷啦。因為我屋企真係冇乜呢啲袋啊，所以冇計。係啦，跟住呢個就係10蚊嘅2粒 R 啦。唔係喎，頭先嗰啲咩啦？改返啦。5蚊2粒 R 啦。係。咁要影就快啲影㗎啦！呢個1粒 R 4粒 N 嘅，2粒 R 喺度，13蚊啦。PR 1粒啦，2粒 R 啦，同埋呢4粒 N 嘅，咁啊18蚊啦，係呢度就有睇到啦。跟住呢個就最勁㗎啦，1粒 Lala 啦，必中1粒 Lala 嘅。跟住1粒 R 啦，4粒 N 啦，1粒神秘石，咁就係20蚊嘅。出面買都唔止呢個價錢啊！1粒 R， 1粒 R 起碼40幾咯。跟住仲有呢個星光寶石10粒裝，內褲 SR 1粒，2粒 R， 4粒 N， 3粒神秘鬆，咁係25蚊嘅。未有，咁真係好對唔住，屋企冇盒，所以呢個唔使咧，所以用咗 iCloud 嘅。好啦，咁樣就到最後嘅噼里啪啦，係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。呢個係睇唔到啩？星光樂園6張卡，6張大6張細啦，又係用咗呢個袋嘅。25蚊啊，好抵啊！買2包都唔止。嗰個5張卡裝呢就係20蚊嘅，5大5小啦。跟住3張卡裝呢就係10蚊嘅，3大3小啦。跟住呢個1張卡裝呢就係5蚊嘅，1大1小，係咯。就全部嘢都 sell 完啦。如果有心水嘅話呢，可以喺下面留言㗎。咁仲有記得訂閱我啊，因為我滿咗20倍 N 訂閱嘅話呢，咁我呢就進行一節噼里啪啦大 show 曲啦。跟住呢，同埋呢，一啲呢獎勵嘅嘢嘅，係咁樣，同埋呢啲嘢呢都有得傾價嘅，係啦。咁1至2蚊啦，講價最多平1至2蚊嘅啫，係啦。咁呢 sell 嘢片呢就告一段落啦。我啦，所有人 everybody，拜拜。